冇啊。今日係幾月幾多號啊5號。 5月5月14日。 4日。 4日。 5月4日，星期幾啊？今日係晴天、陰天定係冬天呢？尋日你諗下，尋日嘅天氣點樣，影響到今日嘅天氣點樣？今日 Sunny Day 咩？要記住喎，係啦。咁樣，不如我哋重點問下啲問題啦。嗱，你今日起身有準時起身定係遲咗起身啊？遲咗。咁起身之後，你係咪喊啊？點解你喊嘅？因為媽咪。掛住媽咪，點解媽咪唔喺屋企啊？送妹妹做咩啊？返學。咁但係媽咪送完妹妹之後就即刻返嚟睇你，係咪？咁跟住媽咪去咗邊啊？去咗薯條街。啊！咁即刻去買薯條，我先做。遲到。做運動。同埋買啲咩俾你啊？買啲薯條。係啦，咁媽咪唔喺屋企嘅時候，邊個上咗嚟睇你啊？嫲嫲，你有冇同嫲嫲玩玩具啊？玩咩啊？你哋？玩抄牌啊！哦，邊個做警察啊？今日？我同嫲嫲玩。你同嫲嫲做警察，咁即係姐姐係做俾你抄牌嗰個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食粥。今日係咩粥啊？分享下。Golden 粥即係 pumpkin 同 carrot 係咪 ？Pumpkin and carrot。Roomy OK， 鍾唔鍾意㗎？麻麻地鍾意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，今日有冇瞓覺？今日冇瞓覺？有。點解乜你會瞓到嘅？因為媽咪陪。哦，媽咪陪就瞓到啦。如果媽咪唔陪你就唔瞓啦，係咪？係。咁跟住咧，落到去之後，你今日 request 咗媽咪買嘢飲俾你喎。今日你嗌咗咩嘢飲啊？Mocha 同埋你買咗個咩包俾爹哋啊？白色嘅 cream bun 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去等校巴啦。等校巴嘅時候，你早咗喎，係咪？咁你點樣啊？早咗點啊？喺地度等定係車度等啊？地嗰度等。車嗰度等，媽咪陪住你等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返到學校，可唔可以分享下你食咩茶點啊？你今日講過俾媽咪聽嘅喎。今日原本其他同學仔食咩茶點啊？來食餅同埋我食餅。你又係食咩餅啊？菜餅，因為歐陽老師覺得你中意食菜餅，所以俾菜餅。歐陽老師今日有冇戴口罩？有冇啊？有冇戴口罩今日？我頭先見唔到歐陽老師點樣戴口。佢有冇戴口罩先今日？又忘記咗？你今日見咗佢成日都忘記，有冇搞錯？有戴口罩，咩色㗎？係咪紅色㗎？咩色㗎？聽日再睇下好冇 ？OK， 聽日媽咪會接你放學喎。Yes。咩啊？Mashed條咯。咩啊？麥當勞。唔係喎，要睇下你聽日瞓唔瞓到覺喎。瞓到覺可以攞裙。仲有咧？裙就唔得，裙就唔可以，因為裙我哋冇 activities 啊嘛。如果你係去補習，媽咪會俾你去着裙。我哋食完麥當勞薯條就翻屋企，我哋坐低食麥當勞薯條就翻屋企，所以我唔會攞裙。OK， 好冇？今日咪着裙。咩啊？今日都冇。學校個裙。學校嗰個今日着學校裙係啦，冇錯啦。你下次都可以分享埋今日着咩校服。你好開心喎，係咪着學校裙係咪啊？好啦，聽日媽咪如果你有瞓覺嘅，媽咪做完故事爸媽就可以接你啦。我哋講埋今日先，咁跟住翻到嚟之後呢，你本身好開心噶喎，但係你做錯咗一件事係咩事？同 camera 分享下。你同婆婆講咩啊？同佢話。咁樣你知唔知啱唔啱㗎？你覺得知道唔啱，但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點解你同婆婆講你唔中意佢啊？你分享下。你頭先唔係講呢樣嘅喎，你話婆婆攞住電話唔中意係咪？
係啦，咁如果婆婆唔攞住電話，你就要禮貌啲叫婆婆噶咯喎，知唔知道？可唔可以講唔中意㗎？可唔可以㗎？係啦，唔可以㗎，因為婆婆係媽咪嘅邊個啊？媽咪個媽。係啦，媽咪個媽，所以你要對佢尊重啲咯，好冇？OK，佢係我個母親咯，你頭先寫咗個母親啦，係咪？今日英文寫咩字啊？Eyes。誒，有冇 S 㗎？冇㗎喎，一隻眼睛啫喎，好似邊個啊？咪咪，兩隻眼睛就有 S 啦。Eyes 係邊個啊？Momo Sully。咁中文寫咩字啊？冇。咁但係加埋爹哋媽咪。加埋叫父母。父母係爹哋媽咪。Yes，冇錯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做完 vlog 咯喎，咁我哋熄 camera 之後去做咩啊？要就唔係喎，練要練等咩嚟啊？練鋼琴。練 PP。啊，咁核突嘅！你而家練緊邊首歌啊？練緊 Pooh。認真啲講俾 camera 聽。The Wind 係啦。上個禮拜歐陽老師係咪同你講咗要俾心機做 vlog 啊？點解啊？因為爹哋媽咪想你考到一間好嘅學校。好嘅學校。咁歐陽老師係咪鼓勵你都要好好地做 vlog 啊？咁我哋會一齊努力加油，好冇？咁你同 camera 講點啊？聽日見。聽日見。OK。